過來啊？對啊，我一個人過嚟。講警晒，我係遊客啦。中秋假期嚟到荔枝涌呢邊啊，順便試下呢度嘅瀨粉檔，但係佢呢度嘅粗麵仲出名過瀨粉。Let's go！ 呢檔啊，超級老字號啊！嘢先睇下，要排隊啊，好多嘢點啊呢度。呢度對面就荔灣公園啊。我要個牛腩撈粗麵，跟住整個細嘅瀨粉喺度食嘅。37號，仲以為你哋今日休息添啊姨。落班啦！今日早啲落班啦，中秋啊嚇，都唔錯。等餐啊！係啊，我想記錄下啊嘛，嚟呢度食嘢，第一次嚟啊嘛。呢度嘅粗嘅撈麵咧係最出名嘅，白嘅蘿蔔潤，冇位添喎。唔該阿姨，整啲沙士嘅。唔該唔該。雖然佢係叫零記瀨粉嚇，但係我同你講，佢呢個粗撈麵咧係最吸引我嘅。飲啖沙士，醒下神，開始間飯。你有冇食過瀨粉？瀨粉應該係我哋呢邊嘅特色啊！第一啖落去好香冬菇味，蘿蔔潤啊、酸菜啊。瀨粉嘅話一定要變嘅話，你先會食到個米漿嘅香味。冬菇蝦米豬油渣。趁中秋得閒啊，過嚟逛下。其實我細個有嚟嘅，依家過嚟好似俾人哋當遊客咁啊！一碗瀨粉10蚊，佢呢個瀨粉個底啊，好順滑，冇俾佢嘅瀨粉呃咗啊！呢度嘅粗撈麵先係最正，睇啲牛腩咁大一嚿啊！牛腩巨好食，呢個粗撈麵得唔得？呢個做法真係好地道，仲要白出咗條生菜。呢個腩汁真係唔錯，呢帶少少白嘅呢個夠晒爽啊！一個人過來啊？對啊，我一個人過嚟。真係好吃啊，老闆！講整晒，我係遊客啦。大牛腩豆角咁大嚿，好少牛腩撈麵咁重本啊！跟第一出呢個人嘅，都少咗8角落，所以呢個係特別香啊！佢雖然汁多，但係佢唔會話鹹嗰隻，係原本牛腩嗰隻香味。嗰幾塊牛腩食到最尾啊，越咬越香味。因為我想問咧，係咪我啲廣州話唔標準咧？點解都會當咗我係遊客咧？真係好奇怪啊！中秋假期嘅第一日，如果知道荔灣呢附近有咩好食嘅，唔該同我講。好啦，先這樣，拜拜。